中國大約有700座城市，大家有冇留意喺呢一啲城市名入邊，邊一個字出現嘅次數最多？就係呢一個州字啦。目前中國大約有1/10，即係大約70個地級市同縣級市都用咗呢一個州字。州原本係指水入邊嘅陸地，後嚟被引申成為行政區劃單位。相傳大禹將天下劃分為9州，至大約2000年前嘅漢代，州逐漸成為實質嘅行政區劃單位，級別大約相當於依家嘅省。之後中國嘅行政區劃屢有改變，州嘅級別同管轄範圍亦都不斷變化，甚至曾經被撤銷。一啲本來屬於行政區劃概念嘅州字，逐漸融入成為地名嘅一部分。廣東係中國擁有最多州字城市嘅省區，一共有8個帶有州字嘅城市，包括大灣區嘅廣州、惠州、粵東嘅潮州、梅州、粵西嘅化州、高州同雷州，仲有粵北嘅連州。其他省份嘅州，仲有近嚟因為 DeepSeek 等等科技企業而備受注目嘅浙江杭州，令人聯想到炒飯嘅江蘇揚州，仲有福建省嘅福州、泉州同漳州等等。除咗70個城市，中國仲有50幾個帶有州字嘅地名，有啲係市轄區，例如北京市委同市政府駐地嘅通州區，廣東肇慶市中心嘅端州區，亦有啲係縣，例如甘肅酒泉市瓜州縣，仲有帶有州字嘅省級行政單位貴州省。至於少數民族嘅聚居地，同地級市相同行政級別嘅自治州，全中國就有30個。例如有小首爾之稱嘅吉林省延邊朝鮮族自治州就係其中之一。可見9州4海，州城何其多，要周遊各州，相信要花好一段時間。